呢兩隻字睇上去好陌生，但係其實佢個讀音就係基訖，相信大家應該都聽過，佢嘅意思就係多口駁嘴，諸多批評，阻頭阻勢。例句：做就做啦，咁多基訖。呢個詞語出自大秦嘅時期，《史記·田單列傳》寫嘅且秦復得，志於天下，則基訖用事者，焚墓矣。基訖喺古代仲有以實際行動去阻礙對方嘅意思，呢度嘅意思即係若果俾大秦重新強大翻嚟嘅話，佢就會破壞曾經反過去嘅人嘅祖墳噶啦。同樣呢個詞彙應該冇乜人認得出噶啦，但當我讀佢出嚟，相信大家就會記得翻噶啦。佢就係乸西，意思指不求甚解、苟且、馬虎了事，工作質素低於應有嘅水平，仲有責任心不足。例句：我係話佢做嘢乸